Hello， 又嚟到 Alice Momo 頻道。今日嚟到馬場，大家知唔知道屋同屋中間呢個圈圈入邊嘅馬喺度做緊啲咩呢？如果知道嘅話，就喺下邊嘅評論區同我講啦。今日係11月9號，係香港賽馬會1年1度嘅莎莎婦女銀袋日。每一年賽馬會呢一個活動入場都會有一個襟章，入場費係10蚊，然之後每一個入閘嘅位置職員都會送個襟章俾你嘅。每年嘅襟章都唔一樣㗎。入場同埋投注嘅人士必須年滿18歲。呢條影片只屬於娛樂性質，唔建議大家賭博㗎。如果好早入場嘅人士呢，咁入邊馬場嘅職員就會指示你入去一個觀看表演嘅場地啦。你只能喺嗰個區域活動嘅啫，要等到11點你就可以自由活動啦。邊度襟章啊？呢個位置就係屬於表演嘅場地啦，同埋啲馬會喺度圍繞一周咁樣出去賽馬嘅。同埋呢個位置我都係第一次入嚟嘅啫。都已經有啲 VIP 入咗去啦。我哋呢隻靚啲喎，比起嗰啲。係咪？哎呀！我哋坐呢度。呢度啦，下邊嗰啲都揾到位坐低之後呢，我就開咗嗰個入場嘅小禮品睇下啦。唔知咧，最平嗰啲碎鑽咯。就算真係真鑽都好，都係應該係碎鑽嗰啲啦。係啊。表演同埋演唱歌曲版權屬於唱片公司及其藝人等，所以表演演唱會不完整，如有不便，敬請原諒。你令我活到最後。睇完表演呢，我而家呢就去咗精品區度買咗2個產品，都係馬仔公仔。第一個就係鎖匙扣嘅馬仔啦，比較細隻，手板咁大啫，98蚊一個。頸部位置就配咗啲珍珠啦。
第二隻都係馬仔公仔嚟嘅，除咗佢係鎖匙扣之外，佢個底部係一個磁石嚟嘅，可以放喺膊頭嘅。咁呢個呢係208蚊一個，佢頸部位置就冇珍珠嘅。馬就向前跑，紅面開始，紅色3步，黃色2步，白色1步，邊一隻馬最快到終點就贏啦！好多2步已經贏。好，而家開始。我全程都係用左手啊，我嘅慣用手係右手。全程都係一隻手操作，另外一隻手呢，慣用手呢，就揸機拍片。我暫時4號領先3號第2名啊！好，遊戲結束啦，恭喜4號第1名，5號第2名。我又冇聽錯啊！我贏咗，我係4號喎。而家呢個位置呢，就係啱啱落成嘅叫東匯嘅商場啦。咁而家呢個位置係2樓。咁呢，而家大家都睇到啦，呢隻馬呢會喐嘅。聽呢度嘅職員講呢，會幾分鐘會喐動一次咁樣啦。然後隔離嘅位置呢，係採用真實嘅場景啦，同埋真實嘅馬製作成嘅 AI 嘅打卡位啦，咁大家可以喺個位置打卡嘅。當然我都有打埋一份啦。呢就賣雪糕嘅，咁呢度就賣雞蛋仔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馬場個位置嘅個商場嘅2樓，咁我哋而家就去3樓啦。3樓嘅位置呢，就有啲精品啦，除咗精品之外，都有工作坊嘅。啊！隻馬真嘅喎，上面有隻馬啦，白色嘅馬。咁呢度有啲工作坊啦，仲有啲精品嘅呢度。而家嚟到3樓，見到嘅真嘅馬，白馬。4樓呢係屬於打卡嘅位置。鄭家井。就呢一棵樹都係打卡點，呢個都係一個打卡位。但係喺呢度呢，就有少少背角。3樓頂層呢度呢，就會有個落地大玻璃，就會見到個觀景台同埋個牆㗎。呢度就係見到個景啫喎，唔代表有氣氛㗎喎。當然氣氛梗係不及下邊嗰啲位置啦。我又嚟到3樓啦，大家都睇到我參與緊植物工作坊啦。
呢個工作坊呢係植物工作坊嚟嘅，咁就係200蚊。做完呢個工作坊之後呢，你呢個植物呢係屬於你㗎啦，可以帶返屋企。佢哋呢個工作坊呢要上網登記同埋付款嘅，先可以參與。差唔多㗎啦，去到個杯即係可以再高少少嘅，就唔俾位擊啊！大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好少少。如果入邊有啲沙就唔緊要。即係可能就係梳水石嚟嘅，你入到去啦，嗰啲個咪入到嗰個位。係咪有冇分銷售位？呢個先嘅，呢個擺面嘅，呢個就唔使呢個，就大概擺過去，你見到印一樣行喺邊嘅，咁就 OK 啦。差唔多啦，我幫你擺埋先。然後你就個匙羹壓實，即係向下壓。好心機嘅。
我哋喺個面度鋪翻啲沙石就得㗎。咁我哋就而家OK 啊，其實有其他可以做嘅，擺高啲咯。唔搞啦，擺高啲，就可以北啲成日上擺高啲，你揾個啲貓嚟搞飛啊！你都多太陽啊嘛，係咪多埋嚟呢度呢度都得？我擺高啲點解？唔俾佢你搞啊！有時候個空口啊就話好呢隻貓仔你都係冇做得緊，你係咪想落呢個貓？我搞啦，擺隻小寶貝，真係唔想做。因為呢件你嘅絲襪一係就唔想睇。大家睇下，我完成咗啦。佢呢一款植物呢，一個禮拜淋一次水就得啦，即係話我逢星期日淋一次水。我參與完工作坊之後，就去返揾我媽嘅朋友啦。賽馬整返呢條大直路就嚟衝線噶啦，睇下啲馬迷幾激動！積分2匹馬，創科群英特別美麗。林之王啦，未見攞出去外邊啦，祖紅衫黃寶係風神啦，響後邊啊爆出美麗嚟㗎。好啦，正正就好啦，前面透出嘅馬力，開心啲就夠咗埋嘅賽，嗰邊大chiến黃心連之上嚟。啲馬去到大直路，位馬迷都好激動，連我媽都。如果我唔講嘅話，以為我媽癲咗。我再呼籲一下，我呢條影片係屬於娛樂性質，唔建議大家賭博。沉迷賭博等於賭錢落海。如果發現自己或者屋企人染上賭博，請打去戒賭熱線1834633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呢條影片，記得點讚同追蹤，撳埋下邊嘅鐘仔就知道我下一條片幾時出㗎啦。影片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再見。